Hello， 大家好，又係我中山敏姐姐。今日我哋繼續嚟到博愛路上面嘅澳豐天寓呢一個嘅樓盤。咁呢個樓盤雖然喺博愛路上面，但係佢屬於我哋中山嘅火炬開發區嘅。咁澳豐天寓呢個樓盤呢，我哋前面就已經係拍咗幾集噶啦。咁今日我哋主要拍翻嘅就係佢喺8月中旬加推出嚟嘅第8座，去補充翻110方嘅3房2衛，以及我哋而家身處呢個120方嘅4房嘅單位㗎嚇。咁如果你係啱啱入嚟呢個窗樓，想喺中山買樓嘅話，咁我亦都簡單咁介紹一下呢個樓盤啦嚇。咁呢個樓盤嘅話喺我哋中山嘅主要嘅一個大動脈嘅博愛路嘅隔離嘅啫。咁呢個樓盤嘅位置，如果翻去市中心，亦即係話東區嘅話，揸車大概3分鐘到5分鐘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啊、富日 Top Park 啊，甚至係遠洋大順呢啲嘅商場嘅。咁呢個樓盤嘅周邊咧就係大家熟悉嘅，對面就係博愛里啦，而佢嘅後邊亦即係北面咧就係我哋德寶怡高呢個嘅樓盤嘅。咁呢個樓盤最大嘅賣點就係在於佢嘅容積率只有1.5嘅啫，咁亦都係一個低密度嘅住宅小區嚟嘅。佢嘅洋房就一共有9棟，24到26層，2梯4伙同埋2梯2伙嘅產品嘅。最細嘅面積就係88方，最大嘅面積目前嚟講係173方嘅。而別墅產品就一共有58套，而佢嘅價碼就喺650萬到1200萬不等嘅。咁呢個樓盤嘅話咧，加推嘅第8座咧，佢就喺一個樓盤嘅中間嘅位置啦嚇。咁喺睇8月中旬加推嘅第8座嘅產品之前咧，我哋就先介紹一下呢一個樓盤整體嘅一個餘貨嘅產品嚇。咁2、3座咧，佢係相對嚟講係靠住博愛路嘅。咁但係呢個2、3座咧，而家都已經係冇單位，全部現樓咧就大部分業主買咗之後就裝修入住嘅。咁第5座咧就剩翻係零零散散6到7套係88方嘅呢啲細戶型嘅產品，而第6座咧同樣同第5座一樣，都係得翻啲88方3房1個衛生間，90萬到100萬出頭嘅一啲細戶型嘅，啱翻啲1個人或者2公婆退休養老嘅，需求唔需要大空間，但係預算有限嘅呢啲嘅粉絲老友記嚇，咁佢係帶緊裝修啦，而且呢啲細戶型嘅開發商佢因為庫存量比較多啦嚇，咁所以其實佢亦都會有相應嘅一個優惠或者係措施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上期視頻有講到呢啲細戶型嘅戶型格局啊、銀碼啊等等嘅一啲嘅叫做優惠嘅嚇。咁啊，再睇翻咧，如果係11、12座咧，佢就係北邊係靠住係路邊嘅嚇。咁如果你想要環境稍微清靜少少嘅，就可以考慮翻而家喺8月中旬加推嘅第8座。其實佢係前後都係叫做小區嘅叫做內園型單位。呢個樓盤咧係一共係有3個門口嘅。咁但係如果我哋計翻住宅嘅入口就係博愛路邊，喺2座同3座中間有個南門。咁佢嘅別墅咧就喺東邊有個入口就入翻別墅嘅。咁而洋房咧喺我哋嘅北面，就喺12座同別墅嘅隔離咧就有一個北門。咁第8座佢就會相對嚟講係比較近我哋嘅北門噶啦。我哋又言歸正傳啦，講翻8月中旬加推呢個第8棟咧，佢個位置就相對靚仔嘅，因為其實前後都係自己嘅小區內園景啦，2梯4伙26層高嘅。咁但係我自己會更加建議你去購買呢套120方嘅單位，佢係4房嘅。咁但係示範單位就將佢改成3房嘅。如果你嘅預算咧喺150萬到200萬以內嘅呢個銀碼，想要現樓又想要小區嘅環境嘅舒適度啊、清靜啊，而且望出去嘅樓距啊等等呢啲相對嚟講舒適嘅一個小區咧，咁啊不妨係可以過嚟澳豐天寓呢個樓盤去睇睇佢嘅。咁啊今日咧我哋就拍係第6座嘅叫做係120方嘅示範單位。咁到時加推出嚟嘅話，可以睇翻8座嘅實體樓嘅。咁啊事不宜遲，我哋開始介紹呢個戶型，又睇下啱唔啱你。我哋而家咧就喺第6座4樓嘅示範單位下，咁其實佢每一層係2梯4伙。
上次我哋就拍過細戶型，咁嗰邊消防門入去咧係3個細單位係接埋一邊嘅，咁呢個120方咧，佢係單獨係一邊嘅，咁亦即係話呢一個位置咧就等於你屋企嘅叫做私家門口位啦。咁開翻嗰個門入翻嚟啦，因為其實今日我哋依家睇呢個單位咧就並非佢嘅交標嚟嘅嚇。咁呢個120方嘅單位咧，其實佢係做到係南北對流，係雙陽台嘅。咁其實呢一個咁樣嘅示範單位咧，佢咁樣嘅裝飾做咗個復古風嘅嚇。咁如果你中意，可以完全係參照呢個樣板房嘅操作嘅。120方佢嘅陽台，嗱我哋睇翻我哋而家只係一個4樓嘅啫。咁佢呢個陽台咧就延伸住去到呢一間嘅客房嘅。咁但係有啲客戶咧，其實佢買咗之後係點樣做咧？做咗一個叫做係客廳嘅風窗推出嚟，咁有啲係完全係成個係封晒，咁但係有啲只係封咗一個陽台位置，就留翻呢一個位嘅，甚至有啲只係封咗呢個房，就留翻客廳呢個位置係做陽台嘅。咁其實而家4樓6座嘅單位望翻住小區嘅園林嘅景觀啦嚇，咁但係亦都要同大家講清楚，因為其實佢係2梯4火噶嘛。嗱，攝影師你行入去呢個位，咁如果我哋正面咁樣嘅景觀咧，可能側角咁樣斜角望過去咧，前面呢一套單位咧就係110方嘅單位嘅。咁但係冇辦法啦嚇，佢係2梯4火，佢嘅陽台咧做咗個闊度，做咗個長度之後咧，其實你咁樣45度角啊嚇，頭先攝影師影個角度已經係嗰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開揚㗎啦嚇。咁所以就唔好嘅，我哋都講清楚。不過呢個120方嘅戶型咧，我哋亦都要挑一下佢有一個缺點嘅。譬如講呢個門口開咗出嚟之後咧，佢係冇咗一個叫做我哋嘅鞋櫃位置嘅。咁啊，到時你可能要就住喺呢一個位置嚟去做啦。又或者係你可能要係喺呢一個飯廳呢個側角呢一個位置嚟去做翻嘅。咁啊，到時你如果有興趣，可以將個飯廳褪咗出去，咁個飯廳就會大翻好多啦嚇。咁啊，甚至其實我有個客戶，其實佢想擴大個廚房，係連個廚房都係褪埋出去嘅。咁呢個廚房咧，你用起身，其實佢就係一個 U 型嘅廚房，呢個位置就擺雙門冰箱啦嚇。咁如果你話一定係要2個人入嚟嘅話，其實係 OK。但係你話3個人咧就勉強啦嚇。但係通常廚房都係煮飯啊、洗嘢啊，1到2個人就 OK 嘅啦嚇。呢邊洗、切、煮，咁啊冰箱位置，其實佢呢個成個廚房佢嘅收納空間咧，雖然話係唔算太大，其實係 OK 嘅。如果你係需要花價錢再推出去嘅，咁你睇你實際用唔用到，要唔要咁多嘅地方？因為如果你成個廚房咧，你呢個位置拆咗佢之後，再延伸出去呢一忽，你係要全部係再做過嗰個防水。咁啊睇你覺得你需唔需要花咁大嘅價錢？如果冇咁嘅必要，廚房夠用嘅，佢嘅交標咧其實都係唔差嘅嚇。按翻呢個戶型格局就 OK 啦。咁我哋就再出翻去睇翻我哋嘅叫做陽台啦嚇。咁其實我哋去睇到佢陽台咧，比起我哋係睇其他嘅戶型產品或者係雙陽台嘅話咧，佢呢個生活陽台係特別長翻啲嘅，見到嘛？可以由我哋嘅飯廳係連通住翻我哋嘅廚房嘅。咁我哋依家咧已經係嚟到係下晝嘅6點鐘嘅呢一個時間嚇。咁因為其實側邊呢一塊地咧就仲未起嘅。咁當佢起咗起身之後咧，呢後邊咧就你可以當佢係冇景觀啦嚇。而家係有景觀嘅。咁我哋而家後邊呢個咧就係第7座。咁第8座就喺第7座嘅後邊，亦即係第9座2梯2戶嘅樓王單位嘅隔離呢個第8座噶啦。嗱，咁我哋入翻嚟，再去睇多次呢個餐客廳南北對流，其實係非常之舒服噶啦。120方咧可以去到接近係應該係1300尺噶啦。我諗你哋120方嘅單位咧，其實你可能住嚟住去都係2公婆多嘅啫嚇，甚至係可能你會有仔女啊會上嚟咁，其實就
就住頭先我哋入門口右手個位置做，其實亦都 OK。不過咧，澳豐天宇呢個120方咧，佢交樓係有埋裝修同埋有埋冷氣嘅。咁我哋先睇咗第一個房啦嚇。其實呢個第一個房咧，澳豐天宇呢種嘅產品咧，其實佢全部都係有窗台嘅。咁所以你見到佢嘅床係靠住個邊邊位咁樣放啦。再一個書台啦，加埋呢個位置，其實咁樣用起身咧就好用嘅。咁但係如果咧你稍為係大隻少少啦嚇，因為其實我而家係1.6米，咁而家示範單位咁做你好睇啦。但係如果你個身高去到1.8米咧，呢個櫃你做唔到嘅嚇，你就只可以咁樣全部係做晒床嘅啦嚇。咁佢嗰個叫做我哋呢個叫做闊度係爭近少少嘅嚇，亦都係要實話實説嘅。咁呢個房第二個房咧，佢就 OK 嘅。呢個第二個房咧，其實你到時係可以延伸翻去出去陽台。不過實打實就係話，如果你想將120方個客廳同呢個房打通，佢係唔 OK 嘅，做唔到嘅。咁所以佢120方嘅話，佢個缺點係在於佢嘅客廳係梗咗嘅，做唔到嘅。咁但係如果你想要做到一個大嘅主人房咧，佢可以滿足到你嘅。呢個主人房，如果你入翻嚟嘅話，其實原底咧呢個位置係一個客房，但係依家咧佢係將佢擴展咗2間房，係做晒主人房嘅。咁譬如呢一個衣帽間呢個位置，如果你係咁樣做，就變成衣帽間；如果唔係嘅話，交俾佢係一間細房，自己花翻少少嘅心思去改佢。咁呢一個嘅主人房嘅一個套廁咧，其實佢亦都改大咗嘅。咁不過咧，就開發商呢邊嘅話咧，佢就冇做到浴缸嘅。咁你到時可以自己按翻實際啦嚇，到底需唔需要？因為其實畢竟嘅話，依家翻上嚟中山買樓嘅好多都係一啲叫老友記，其實有浴缸嘅話，有時有啲粉絲老友記佢又唔係更加，即係其實啲粉絲老友記就唔係咁中意，因為浴缸又要耷低去洗啦，同埋又擔心話即係叉錯腳線啦嚇，咁所以就有啲好中意，有啲就唔係咁中意啦嚇。其實呢啲裝修佢咁樣做起身咧嚇，都幾咁靚仔啊嚇。咁過翻嚟，因為其實主人房已經將咗另外一間房係做咗衣帽間啊嘛嚇，咁所以佢呢個主人房佢就冇再擺衣櫃嘅。咁如果你話我一定要去晒4房嘅嚇，咁其實你就只可以係靠住呢個廁所呢個位置做個衣櫃，咁將床咁再擺翻呢個位置，其實都問題唔大，因為其實佢擴大咗個廁所，咁就3邊落床位啦嚇，咁再加翻上呢邊做個櫃，咁呢邊咧就窗台位啦。嗱，4樓嘅話望出去咧就係 OK 嘅嚇，但係如果可以嘅話，我都建議大家係稍微買翻高少少嘅樓層咯，因為畢竟呢啲樹嘅話仲要高，咁如果你係4樓或以下嘅單位咧，呢啲樹嘅話咧，係會稍微遮你個光線同埋個景觀嘅嚇。咁但係其實講真嚇，120方4房，圍到你計到起身就差唔多去到1300尺嘅單位。我諗對於如果你唔需求到係話好大個廳、好大個房，咁其實呢個單位都係叫做係滿足好多嘅家庭，咁甚至係中山一啲叫做係剛改嘅戶型、剛改嘅客戶，即係話你原本住開3房，想要換一個4房，咁但係你個資金預算、你嘅首期預算都係200萬以下，150萬到200萬之間嘅話，其實呢一個單位咧，其實亦都係可以考慮嘅嚇。咁關於澳豐天宇第8座加推嘅最新嘅一個叫做戶型資料，甚至係具體嘅價格等等呢啲嘅話咧，有興趣嘅話，揾敏姐姐可以 send 俾你哋嘅。咁嚟到中山睇樓，記得揾我敏姐姐幫你手。今期節目到呢度為止，下期再見，拜拜。中山買樓唔使周圍供，揾敏姐姐，中山置業導航喺中山做咗23年，土生土長嘅本地人，講得一口流利嘅粵語，同你交流零障礙，而且中立客觀。拜拜，得閒飲茶。中山買樓，敏姐姐幫到你手。